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到咗早起了林天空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繼續同大家分享馬太福音89集天國筵席的比喻。跟住耶穌呢又同大家講比喻咯噃，佢就話天國呢好比一個王為佢嘅兒子擺設娶親嘅筵席，就打發人去啦。第一批人呢係咁嘅，就係一啲被召嘅人去赴宴，但係佢就唔肯嚟喎。王呢就打發其他嘅僕人就講啦，嗱，你哋去話俾嗰啲被召嘅人聽，筵席已經擺好預備好啦，有牛啊、肥畜啊已經宰殺咗，各樣齊備，請你哋呢嚟赴宴。嗰啲人就唔理啊，就走啦。一個呢就到田裏去，一個呢就去做買賣，唔知點解吓冇興趣。咁但係其餘嘅呢就仲拎住嗰啲嘅僕人凌辱佢哋，唔知點解對嗰啲嘅僕人啊吓，就對王有啲怨懟咁樣，仲殺埋佢哋添。於是王就好嬲啦，就發兵呢去除滅嗰啲嘅兇手，仲燒毀佢哋嘅城啊。於是呢就對僕人講啦，喜宴已經預備，只係所召嘅人唔配啊，所以你要去到墳路口上邊，凡遇見嘅都要召到嚟赴宴席。嗰啲嘅僕人呢就出去到大路上邊，凡遇見呢不論善惡都召聚嚟去赴宴啦。希望呢就係要坐滿咗嗰個嘅筵席嗰度啦。即係呢一度睇到呢個王係定義啊，一定要去即係蒙呢一個嘅筵席，要座上客呢要係坐滿嘅。於是王進前嚟睇見嘅賓客就睇下，點知睇到有個呢就冇穿嗰啲嘅禮服啊！原來當時呢，佢哋嗰啲嘅賓客呢，每一個呢都係王係先俾咗嗰啲禮服佢嘅，但佢就冇即係粗心大意又好，或者唔尊重都好，唔着嗰啲禮服嚟，即係完全唔尊重啊！於是呢，就對佢講啦，朋友，你到呢度嚟竟然冇着禮服啊！於是嗰個人就無言以對啦，因為係王先俾你，你就竟然係唔尊重王嘅表現嚟啦，所以就無言以對。於是王就對嗰啲嘅人講，捆起佢，手手腳腳綁住佢，然後丟喺外邊嘅黑暗嗰度。於是呢，佢就哀哭切齒啦。睇到嘛？佢係即係嚟就嚟咗啦，但係就冇按規矩行事，完全唔尊重。所以呢，跟住佢就講，被召嘅人多，選上嘅卻係少。所以即係話呢，原來喺天國嘅筵席裏邊呢，有啲人係唔在乎，唔肯嚟；有啲人係淨係即係覺得自己嗰啲嘅嘢緊要過天國嘅嘢；有啲人呢就係唔按規矩去尊重神；有啲呢就係對於神嘅嘢呢，淨係即係仲係覺得神對佢唔好，自己中意行咩就行乜嘢。咁樣嘅時候，即係原來呢天國對佢嚟講呢係冇乜所謂嘅，係即係佢自己緊要過天國嘅。咁樣佢到時所得嘅報應，咁就即係無可厚非啦。即係佢到時所得嘅報應呢，都係冇得可講啦。所以呢，大家要小心啊！即係究竟你係神啦，抑或神係神啦？咁所以呢，呢一個呢係好緊要。即係如果你面對一個創造天地嘅神，你係大過神呢，咁到時個結果係點呢？咁就即係好自為之啦，真係。所以呢，有陣時即係我哋做人係作為一個受造物啦。如果我哋竟然受造物咁渺小嘅，可以叉起條腰去對住個創造主講，神啊，我大過你啊，我中意點樣就點樣，咁到時結果呢，就責任自負啦。呢個都係緊要嘅，因為如果我哋即係面對一個創造天地嘅神，能夠咁牙刷呢，咁到時呢，可以牙刷到幾耐，或者可以點樣呢，都係我哋悉隨尊便啦。呢個要小心啊！咁所以呢，呢一段嘅經文呢都好重要，即係我哋能夠即係可以威武到幾威武呢？呢個要小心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。